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好想同大家講下乜嘢叫做易肥體質同易瘦體質。原來蛋白質係非常之重要噶。首先第一，蛋白質嘅分子咧係較大，所以喺我哋嘅消化嘅過程咧係需要時間嘅，咁會令到我哋咧會有飽足感，會耐啲啦，咁就唔會咁容易咧令到我哋好想周圍去揾嘢食。第二，原來要控制我哋嘅脂肪細胞咧係需要一種嘅荷爾蒙嘅。而呢一種嘅荷爾蒙咧，要我哋食蛋白質咧，先可以促成到呢一個荷爾蒙嘅喎。咁即係簡單啲嚟講，食蛋白質落去會令到我哋嘅脂肪細胞減少啦。第三就係我哋嘅肌肉量啦。如果你肌肉足夠嘅話咧，咁你就係易瘦體質啦。如果你係脂肪較多嘅話咧，你就係易肥體質啦。嗱，有好多同學咧會問喎，哇，我唔係練肌肉嘅喎，我唔想要咁多肌肉啊，我又唔想練一嚿嚿好大隻喎。但係你要知道喎，肌肉係可以幫助我哋身體消耗好多卡路里噶，所以肌肉係同我哋嘅減肥瘦身係好有幫助噶。第四，原來消化咧係需要卡路里嘅喎。當我哋食嘢落去嘅時候咧，會有三大類型嘅食物，第一係脂肪，第二係碳水化合物，第三係蛋白質。當分解呢三類食物嘅時候咧，都會用到我哋嘅卡路里嘅喎，但係分別就有唔同啦。如果你係食脂肪嘅話，係零嘅，係唔需要額外嘅卡路里去消化。但係如果以100g 嘅碳水化合物嘅話咧，咁就會用10個卡路里去消化啦。但係同樣100g 嘅蛋白質就會用咗我哋25卡熱量去消化啦。咁喺消化嘅過程咧，就會用多咗我哋嘅卡路里咯喎。咁除咗卡路里之外咧，原來咧喺食完嘢之後咧，都會加速我哋嘅新陳代謝噶。如果你係食呢一個脂肪同碳水化合物嘅話咧，佢會上升4% 嘅新陳代謝。如果你係食蛋白質嘅話咧，哇，真係好勁啊！原來係可以幫我哋上升30% 嘅新陳代謝噶。佢仲唔係要短時間啊，佢會維持3至12個小時噶，係咪好勁咧？所以蛋白質同我哋嘅瘦身係好有關係噶。咁所以你話啦，聽完咁多之後，係咪更加明白蛋白質同我哋瘦身係好大幫助啊？所以有啲朋友咧，平時因為想瘦身而節食，或者刻意食得好少嘅朋友仔，點解去到最後其實佢都係減唔到肥嘅原因就係咁解啦。如果你有朋友唔知道蛋白質係有幾重要，咁你一定要分享呢一條片俾佢知道，蛋白質對我哋嘅身體或者對我哋嘅瘦身係好有關係噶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瘦身之餘又健康。